家好，我係多哥啊！今日呢，我就教大家一齊畫薯仔變身，3個變身一齊畫。好，我哋首先呢就睇咗上一條片先。今次呢，我哋就畫邊3個呢？就係婆婆啦、蛇仲有雞仔。好，我哋依家開始。首先呢，我哋就拆咗上次嘅3條繩，然後呢就用綠色去畫個橢圓形，因為佢要突出個面仔噶。再用綠色呢係外圍嚟裙邊，我哋一齊嚟裙下先。然後呢就再去游晒啲綠色佢。我今次用徒手一。然之後呢就開翻個圖層就得噶啦，再畫埋係隻手仔，佢個嘴，呢個就係變咗蛇仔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唔要蛇仔嘅圖層，再畫。今次呢就畫雞仔，又係用黑色邊啦去圍一圍外邊，頭頂呢要有啲個嘅雞公，仲有畫埋隻腳仔。唔要嗰個嘅圓頭先，然後呢就要圍翻個外形，圍翻到灰色波波，再將白色拉翻過嚟，令到佢變白色，再游翻紅色嘅雞冠、黃色嘅腳仔。好，我哋拆走中間嗰個橢圓形去，咁就出嚟雞仔形狀噶啦。畫埋隻手仔喺件衫度，眼睛，雞仔嘅眼睛，2個黑色圓圈旗，再仔黃色嘅3個形倒轉，搞掂，雞仔就咁完成咗啦。然後我哋同樣就剔走咗個圖層去，就開始畫埋婆婆啦。婆婆呢有2個圓圈，但係嗰2個紅色嘅圓圈就係眼鏡嚟嘅。我哋畫咗個圓圈，然後再 copy 貼上，移動咗之後呢，中間就又畫多個圓圈，又畫啲顏色上去，搞掂咗佢副眼鏡噶啦。跟住呢就畫埋佢個圍巾，婆婆中意大綠色嘅圍巾。游晒佢，同樣都係用灰色嘅波波圍住拉個綠色過嚟，用深綠色畫翻佢嘅墨，就搞掂咗噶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你睇下，婆婆帶住咗好多隻雞仔同埋蛇仔。如果你哋都畫咗嘅話，記得 share 俾我睇啊，可以 email 俾我噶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如果你哋都有自己想要嘅公仔嘅話，記得留言俾我啊！拜拜。